簽約咗嗰個百千萬工程。大家好，我係輝哥，今日帶大家嚟東鳳鎮睇下我哋嘅開耕節。你睇下開耕節幾熱鬧！而家喺個插秧嘅比賽，睇下邊個插得最快。我哋東鳳鎮嘅開節咧，即係所有嘅美食街，好多特色嘅美食嘅，同埋當地嘅產品咧，都喺度展示。食下先，聞到都好香啊！好有薑嘅味道，同埋有啲禾稈草，真係啱啱有啲春耕嘅味道。妹啊妹啊！其實輝哥咧由細至大都係喺農村長大嘅。咁啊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好中意睇到鬧春耕，嗰個氣氛非常之熱鬧。事隔多年，我哋睇到依家我哋嘅農業係飛速嘅發展，非常之感慨，又令到我哋嗰啲農民越嚟越便利，越嚟越豐收。今次同東鳳嘅冬菇村簽約咗嗰個百千萬工程，好開心。我哋因為通過協會嘅微薄之力，能夠推動農產品，讓家鄉越嚟越好，為我哋家鄉建設作出更多嘅努力。其實今日開耕節嘅最大目的咧，就係教識大家能夠愛惜食物，節約糧食。經過呢個節日之後咧，大家都開始準備春耕大忙，播種希望，祈求風調雨順，國泰民安，春暖花開。呢個就係鬧春耕啦！我相信今日大家都有一個共同嘅願望，就係能夠今年有一個好嘅收成。